好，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呢一個 video 嘅 channel 啊。咁呢一個 video 咧，主要係針對俾考 A level 嘅學生，咁咧點樣去用個計數機 FXCG50咧，去應付佢 A level 嘅數學考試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會針對講嘅係 pure 一個部分，關於 stat 嘅部分同 mechanics 嘅部分咧，我哋遲啲會再有繼續即係不斷出 video 嘅。咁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同 GCSE 有啲唔同嘅。呢一個 FXCG50呢個 calculator 咧，係需要喺你哋平時即係上緊堂學緊嗰個 chapter 嘅時候，已經要運用得純熟噶啦。如果你去到即係差唔多考 A level 之前嘅大約半年，你或者做 mock exam 啊 past paper 嗰時先開始研究咧，你會應付唔嚟嘅，因為呢一架計數機嘅操作比較複雜。如果你臨時先至開始學下點樣用咧，你係發揮唔到佢嘅功能嘅。所以我會建議你哋一路就學緊嗰個書，就一路就將呢個計數機融入去你個學習裏邊。咁咧到已經入晒腦啦，咁到考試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好純熟咁樣運用得到嘅。嗱，呢一個 video 咧已經係去到我哋嘅第4個 video 噶啦。如果你未睇前面嗰3個 video 咧，咁你可以去翻前面嗰3個 video 睇一先。OK，今日呢個 video 咧最主要針對咧就係講咧就係 A level 嘅 pure 喺裏邊咧。如果你做到 differentiation 嘅時候咧，咁好多時咧我哋唔知道自己 D 啲嘢 D 完之後啱唔啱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嗰個計數機 FXCG50咧，係會有一個幫我哋 check 下我哋有冇計錯我哋嘅 differentiation 嗰個功能嘅。咁其實都幾好用嘅喎。咁大家咧可以學習下點樣去運用啊，喺你平時嘅生活裏，即係平時做數裏邊啦，唔係生活啦，平時嘅做數裏邊啦，即係你平時做練習啊，都可以熟用佢嘅。OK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會示範一次啊。咁你而家咧熒光幕見到呢度咧，係一條2018年嘅 past paper 嚟嘅喎。OK，咁呢條數咧就係佢要求我哋將呢個 function 咧，佢而家要求我哋將呢一個嘅 function 咧係 D 一次啦，同埋 D 兩次，跟住咧要揾出要你睇下佢 x 等於4嘅時候係咪 stationary point，咁同埋咧要講出呢個 stationary point 嘅性質係乜嘢。OK，咁呢條數咧總共係有7分嘅，佔分唔少噶。OK，好啦，嗱。佢而家咧，首先就係我哋可以將第一條式咧入咗落去個 calculator 數先啦。咁就係 y 等於 x square 啦，跟住咧就係減2x，跟住就減24，跟住就係 root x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equation 啦，exe。好啦，咁咧就入咗第一條式噶啦喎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我哋嘗試叫個計數機咧幫我哋將呢一條式 D 一次啦。好啦，咁 D 嘅方法咧就係撳 option，撳咗 option 之後咧，呢度有 calculus 嘅掣嘅，撳咗佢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 function key 嘅第一個就係 D 一次，呢個就係 D 兩次。咁啊，而家 D 一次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 D 邊個咧就係 D 上面 Y1 嘅條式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其實佢有 Y 噶啦，咁咪就唔 Y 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撳數目字1，咁咧就係將上面 Y1 嗰條式 D 一次啦。好啦，跟住就 move 個 cursor，x 等於嗱 x。好啦 ，x 等於 x，咁即係咧，我哋係 plot 個成個 graph 全部 plot 晒出嚟啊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呢個咧就係頭先紅色嗰個咧，就佢幫我哋 D 啦。咁我而家最主要個目的咧，想 check 我哋自己做得啱唔啱啊。咁綠色呢個 Y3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 D 到嘅嘢，OK，墮落去睇下係咪啱啦。咁而家咧，你會見到 Zoom 呢一度咧，已經有嗰個 answer 喺度噶啦。咁呢個就當係我做到個 answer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如果你想喺呢個 video 裏面做一次測試都得嘅喎，你試下唔好睇呢個答案，你試自己 D 一次，D 完之後咧就將你 D 嘅嘢入落去呢個 Y3度，好啦，我咪而家試入一次啦，就係2x，跟住咧就係減2，再減翻12x，跟住 power -1/2，即係-0.5啦，你入-0.5都得嘅，好啦 EXE，好啦出咗嚟喎。好啦，咁啊，藍色嗰個就係本身嘅 function 啦，紅色嗰個咧就係佢幫我 D 一次噶啦，綠色嗰個咧就會係我哋自己做到個 answer。咁而家咧我就要 check 我自己做得啱唔啱。好啦，我哋就將個叫佢 draw 一次條式啦。
好啦，draw 咗之後咧，如果你覺得咧睇得唔係太清楚咧，即係可能因為你個熒光幕個畫面未必同我一樣啊，咁你就要 zoom 翻佢，跟住咁 auto 啊，咁跟住咧佢就會幫你整靚個畫面嘅啦。好，嚟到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，咦，藍色嗰條線就係本身嗰條公式啦，紅色嗰條線同綠色嗰條線咧跌埋咗一齊嘅啦。咁綠色嗰條線就冚住咗紅色嗰條線嘅，OK？嗱，咁你喐一喐個 cursor 咧，其實都會見到嘅，紅色啦，跟住綠色就同佢疊埋咗一齊。咁既然疊埋咗一齊，咁即係同一條色啦。咁同一條色即係我代表我已經做啱咗咯，OK？如果你做錯咗，嗰兩條線係唔會疊埋一齊噶嘛。咁我哋可以 check 到我哋嘅 answer 就一定啱啦，今次，OK？好啦，呢個就係第一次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嘗試exit 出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嘗試做埋 D 兩次。咁 D 一次嗰度已經冇用，咁我暫時咧就撳試咧，一陣畫圖就唔好再畫佢啦，再撳試咧，一陣畫圖唔畫佢啦。咁咧你會見到 Y 一咧 highlight 咗嘅，Y 二同 Y 三就冇 highlight。咁一陣畫 graph 嘅時候咧，就淨係會畫 Y 一，就唔會畫 Y 二同 Y 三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去 L 四Y 四，好啦 Y 四咧我哋就 D 兩次啦。咁做法咧就同頭先一樣嘅，咁 option 啦，calculus 跟住 D 兩次。好啦，跟住就 Y 一，好啦，跟住 X 對 X 啦，EXE。好，呢個咧，你而家見到 Y 四咧，就係佢幫我哋 D 兩次。好啦，Y 五咧，我就將我自己做到嘅答案，即係你而家 Zoom 見到嘅呢一個啦。OK，我哋就將佢代落去睇下係咪啱，做得啱唔啱咯。咁咧，佢嗰個就係2+6x power 負3/2即係1.5啦。係啦，EXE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係 Y 四咧就係佢幫我 D 兩次，Y 五咧就係我哋自己做到嘅答案。咁睇下啱唔啱啦，撳 draw。好啦，今次咧喺上面喎，咁一樣啦，撳 zoom auto 或者你自己撳個 cursor move 上去啦。好啦，嗱，見到啦，就係黑色嗰條線同紫色嗰條線咧係重疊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咁今次咧我 D 兩次就應該都係啱噶啦，同計數機幫我哋 D 兩次嗰個係一樣噶啦。OK，咁雖然咧計數機咧就唔會 show 到啲 step，但係佢可以幫助到我哋 check 我哋嘅 answer 係啱唔啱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做完呢個 part A 嘅啦，咁就即係我哋已經 check 咗 part A 嘅啦。好啦，跟住嚟到 part B 咯。part B 咧佢就話要你即係睇下咧 x 等於4係咪 stationary point。咁今次咧我哋係完全唔需要用 D 一次同 D 兩次嘅，所以我兩個都唔揀。我就去翻第一條色啫，本身嗰條色就夠噶啦。咁你就 draw， 好啦，咁佢就 draw 咗啦。好啦，draw 咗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就要你睇下佢 x 等於4係咪 stationary point 啦。好啦，撳 trace， 再撳數目字4，跟住撳 exe 出咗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佢嗰個 cursor 遮住咗我啲字，咁所以我就 zoom out 啦。好啦，我再撳一次 trace， 撳數目字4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啦，哦 dy over dx 係等於0嘅喎。OK，咁 dy over dx 等於0，即係當然啦，你唔可以用格計數機嚟代替晒你唔讀書啦。如果你有讀書，你就知道啦，D 一次等於0就係 stationary point 啊嘛。咁而家 check 到啦，真係 x 等於0嘅時候就係 dy over dx 等於0，咁咪即係 stationary point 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其實呢個 part B 計數機幫唔到你啲乜㗎啦，因為佢都講咗個答案，你聽到都唔使自己 check 㗎啦。咁而中途嗰啲 step 咧，計數機係幫唔到你嘅。OK，係啦，不過有一樣嘢可以幫到你嘅，就係個 part C 啦。part C 咧，佢問你啦，呢個 stationary point 係乜嘢嚟嘅？咁而家你睇個 graph 咧，你就睇得到噶啦。基本上佢應該咧就應該係 minimum 嚟嘅。OK，好啦，咁你喺呢個 graph 已經估到係 minimum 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喂，我唔係好肯定喎，我可唔可以再肯定多少少啊？得嘅，就係咧，你可以將佢嗰個 D 兩次，嗱 Y 四就將佢 D 兩次啦，咁我就 Y 四 D 兩次，我就 pop 翻佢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 D 兩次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嗰個 x 等於4又再度翻落去 trace，
跟住咧再撳數目字4，落翻落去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咧 Y 咧係2.75啊。咁呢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嗱，你而家見到嘅呢條係 D 兩次噶嘛？咁 X 等於4嘅時候，Y 2.75，即係話 D 兩次係2.75。咁 D 兩次大過0嘅話咧，咁即係代表嗰個 stationary point 咧就係 minimum 啦。OK，咁你都可以用計數機幫你 check 到嘅。D 兩次就會做到呢個啦。OK，咁你 show 俾人睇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 show D 兩次 X 等於4度落去啦，計到 positive，咁就係 minimum 啦。咁呢7分咧就會全部攞晒噶啦。咁佢雖然計數機唔可以代替你全部做晒，但係其實咧佢已經幫助到你咧可以即係清楚晒你所做嘅嘢係啱唔啱。你可以好肯定咁攞，可以好肯定自己咧呢7分係一定攞到噶啦。OK，好，呢個第一條。好，至於第二條啦。第二條咧就係2024年嘅，咁都係 Excel 嘅噃。好啦，咁咧佢咧就係佢本身嘅 function 呢個啦。咁咧就要你 show that 咧，要你 show that 咧，D 然之後個樣係咁樣嘅。咁當中咧要你揾 A、B 同埋 C 咧，好明顯。好啦，咁 answer 就係呢一個。好啦，你可以用相同嘅方法咧去 check 下你自己做得啱唔啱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再示範多一次。咁由於我頭先已經示範過啦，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咧嘗試咧係自己做一次。OK， 跟住先再睇呢個 video，你可以撳暫停掣。OK， 再自己做一次嘅。OK， 好啦，而家我首先 delete 咗我頭先嗰啲嘢先啦，就係撳 F1 delete。OK， 咁我 delete 晒我頭先嗰題啦，因為已經做完啦。我而家開一個新嘅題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係我哋將嗰個題目入落去先啦，就係一個 fraction 嘅 2x minus 3 over x square plus 4。好啦，咁呢個第一條式啦，呢個本身條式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需要將我哋想佢幫我哋 D 一次喎，option calculus，跟住 D 一次，跟住咧就係 y 數目字1，跟住咧就係 x 係 x。好啦，咁就入咗啦。好啦，跟住咧 y3 咧，我就將我哋做到個答案墮落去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將嗰個 answer 墮落去啦。咁你哋可以咧試下自己做一次嘅，其實你可以試下自己做一次，你唔好睇個 video 嘅答案，你試下自己 D 一次，再將佢入落去睇下佢 match 唔 match 咯。好啦，而家呢個 2x 嘅 x square 啦，加 6x， 跟住再加8，跟住咧就係 x square， 跟住加4。好啦，跟住 bracket square。好啦，咁而家入咗啦。好啦，咁藍色嗰個咧 Y1 咧就係本身條式啦，Y2 就係佢幫我哋 D 一次啊，Y3咧就我哋自己 D 一次。好啦，咁 draw 咯。好啦，哇，差唔多黐埋一齊咁樣，睇得唔清楚，所以我哋撳 zoom， 再撳 auto， 咁佢哋就會咁嘅計數機就會幫我哋放大噶啦。好啦，你會見到紅色嗰條同綠色嗰條疊埋一齊嘅，咁即係話我係冇做錯數，我揾出嚟嘅 A、B、C 咧應該係相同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 part A 完成噶啦。好啦，至於 part B 咧，就係格計數機幫到我哋少少，就幫唔到我哋，幫唔晒我哋嘅。佢咧就要我哋揾出 x 嗰個 range 嘅，咁咧就喺個 function decreasing 嘅時候，咁基本上咧計數機都幫到我哋嘅，但係就幫唔到我哋好清楚噶啦。咁你可以照計呢條數啦，你計完之後咧，應該會得到呢個答案嘅。x 大過-1 or x 大過4。好啦，咁其實咧你可以睇翻我哋幅圖嘅。好啦，咁 D 一次同埋 D 兩次嗰條線已經冇用，所以咧咪即係 D differentiation 嗰條線已經冇用啦，所以我哋咧就唔要佢啦，淨係去翻個題目嗰度嘅啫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呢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佢 D 一次嘅時候就應該咧 decreasing 嘅時候咧就應該喺呢度啦。咁你會見到咧真係細過-1嘅時候，應該就係細過呢一個 minimum -1嘅時候咧，應該就係 decreasing 嘅啦。OK， 咁我可以 check 呢個 minimum point 嘅。check 呢個 minimum point 咧有兩個方法嘅，係啦 minimum， 撳 G solve 撳呢個 minimum。
咁咧就會見到咯。哦，負一就真係 minimum 喎。至於第二個方法咧，就係你自己入個負一落去啦，睇下係咪懟到落去 minimum 嗰個 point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下一個咧就應該係喺 maximum 裏面 drop 翻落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再睇 maximum 係啦，你會見到係4喎，咁佢就 maximum 係4，咁佢就會 drop 翻落去啦。咁所以咧，雖然呢個計數機咧就唔會幫我哋計晒答案，但係其實可以幫你 check 到啱唔啱嘅。咁啊真係咧細個負一同埋大個4咧就會係開始 decrease 緊㗎啦。OK，咁呢一條數都有6分嘅喎，所以咧有咗計數機係好大幫忙嘅，因為你 check 到你嘅 answer A 係啱咗咧，你 B 就穩陣啦。如果你 A 本身都計錯，你 B 就玩完㗎啦，3分㗎。OK，所以好有幫助，千祈唔好諗住，我數學好勁，使鬼計數機幫手咩？其實有同冇係有啲分別㗎。OK，好啦，跟住第三條啦。好啦，第三條咧就會同呢一個 point of inflection 有關嘅。OK，咁個題目咧就有條咁嘅式啦，要你 D 一次同埋 D 兩次。OK，跟住咧就話啦，x 等於1咧係一個 stationary point，跟住咧 part two 就係要你證明呢個 stationary point 係 point of inflection。好啦，由於我頭先已經示範咗2次點樣去做 D 噶啦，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唔再 show 呢個第三條嘅 A part 同埋 B1啦，我會直接講 B2係點樣用計數機嘅。咁你哋可以係啦，你可以挑戰下自己嘅喎，你試下可以撳暫停呢個 video，試下做下 A 同埋 B1，睇下做唔做到嘅。唔好淨係睇啊，要自己試下做，因為你齋睇個 video 咧係冇乜。即係到你真係運作嘅時候，你就會唔識㗎啦。OK，同補習一樣嘅。補習如果你翹埋雙手，跟住不停喺度聽人哋講書講個零鐘，冇乜意思嘅。到你真係對自己落手落腳做，乜都唔記得㗎。OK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 delete 咗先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清空咗個畫面啦，咁我哋就將條式入落去咯，就係5x 嘅 power 4，跟住減24x cube，跟住再加42x square，跟住再減32x，跟住再加11啦。咁入咗咯喎，入咗之後咧，咁 D 一次同 D 兩次我就唔做噶啦。咁 B part 第一部分咧，佢就話 stationary point 喺 x 等於1嗰度，咁我哋可以咧 draw 咯。咁畫咗呢條線啦。好啦，畫咗呢條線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 trace 佢話 x 等於1噶嘛，咁我就撳1落去。好啦，咦？你會見到 dy over dx 等於0喎，咁咪啱咯，因為 stationary point 就係 dy over dx 等於0啊嘛。咁 B part 第一部分咧，我哋就 show 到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 check 佢嗰個point of inflection 咯。咁 point of inflection 咧係會同 D 兩次有關嘅。咁所以我哋撳 option 啦 ，calculus D 兩次，跟住 Y1。好啦，跟住咧 x 對 x，好啦，呢個就係 D 兩次啦。OK，好啦，咁其實咧，你頭先做 A part 第二部分嘅時候，應該撳咗噶啦，呢個已經好啦。跟住咧 draw，好啦 draw 咗出嚟啦。紅色嗰條咧就係 D 兩次，咁佢而家咧係要你 check 下佢嗰個 point of in 係咪 point of inflection。咁 point of inflection 咧點樣 check 嘅咧？就係細過1少少，同埋大過1少少，睇下有冇 change of sign。咁而家咧我就睇下咯，咁我咧就細過1少少啊嘛，咁就0.99，唔好代太過遠離1嘅地方，咁我哋就代 trace 撳 trace 啦，跟住撳0.99。好啦，撳完之後咧，你而家見到嗰個係藍色嗰條線，唔係紅色嗰條線啦，所以我要去翻紅色嗰條線，因為紅色嗰條線先 D 兩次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係0.246嗱，你撳上面呢個，撳上箭嘴呢個 cursor 咧，咁佢就會轉咗紅色嗰個 function 嘅啦。如果唔係，佢係藍色嗰個嚟嘅。OK，而家紅色嗰個先係 D 兩次啊。咁你而家咧，你入咗0.99咧，係會計到0.246係 positive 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再嚟入多個啦，就係1.01啦。因為1.01係好近1噶啦。今次呢條數有少少特別嘅，你一入2已經唔同咗噶啦。OK，好啦，入1.01，
好啦，你會見到呢個係負零點，呢個係負0.264，係啦，0.234，sorry 啊，係啦，負0.234啊。咁即係其實數目字係幾多唔係太重要嘅，最緊要佢係 negative。咁頭先咧，我哋代落去就 positive，而家代落去 negative，咁即係有 change of sign 啦，有 change of sign，咁換句話講，呢個就係 point of infection 啦。OK，咁換句話講咧，係好有幫助嘅，因為咧你你喺做 solution 嘅時候，你就扮代落去啦。但係實質上代落去嗰個過程係唔計分嘅。其實你呢個 answer 同呢個 answer 緊要噶嘛。咁你如果用咗呢個計數機嗰個功能，佢自然會幫你代落去，又幫你 D 兩次喎，又幫你代埋數目字落去喎。你中間嗰啲 mistake 同埋好容易發生撳錯機嗰啲 error 係唔會發生噶啦。所以絕對贊成大家係善用你哋呢部計數機，仲要係一去到決定會考，即係當你 GCSE 放咗榜，而你決定你係會考 A Level Math 嘅時候，呢部機已經即刻係要買，由第一課書開始就已經係要熟用點樣去運作㗎啦。咁你平時讀書一路做數，一路就要用住呢部機，就唔好去到 Final Year 嗰陣時先至開始研究，太遲啦。你會唔熟點樣用，去到考試手忙腳亂，唔用好過用啦。因為你去到考試仲要 check 下邊個掣，你應該點樣用邊個掣，又要試一輪，咁就仲嘥時間。所以你平時要用熟佢噶啦。OK，嗱，今日咧我哋個 video 就係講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之後咧會再講 integration 啦，或者 numerical method 啦嗰啲，咁啊 pure 嗰啲部分咧，我哋會講晒先，跟住先會講 step 同 mechanics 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片見。